又不能有亂啊！小姐嗱，我要同佢一齊同佢係佢做錯嘢啊！同佢一齊出嚟，你係佢做錯嘢喎！而家係佢做錯嘢啊！而家係佢做錯嘢啊！兩隻先，唔好意思啊，你要落機啦。咁我唔落啦，我有冷靜係咪俾我坐啊？唔係咯，跟住啦，我控制唔到我嘅語氣。你點會我冷靜？冷靜，你聽我講咗先，我咁而家我點啊？你而家我點啊？你係咪全香港人都幫我？因為佢做錯事，你係咪唔幫我？冷靜，你一做錯事就賴佢喎！你哋係咪唔企我嗰邊啊？你哋係咪蝦我啊？你哋係咪蝦我啊？唔係，你係而家做錯事就賴佢啊！我哋係咪蝦我？我哋前面。我哋睇前面好唔好？我幫你，好唔好？你睇前面你先，一齊翻屋企先，好唔好？好唔好？聽我講，好唔好，小姐？係我哋一齊咁噶，我哋講，你聽佢講咩啊？我有，仆街死啊！我有，佢精神病嘅。你講咩啊？我哋明嘅，我處理咗你。我都明嘅，我哋前面好唔好？佢前面明嘅。OK， 一人讓一步啦，好唔好？我哋翻香港先，係我幫你攞住，我呢度錢都都冇用嘅，係咪咧？